各位觀眾，你哋好！你哋而家睇緊嘅咧係華語 DVD 嘅一個特別嘅 features 啦，就係一啲嘅 commentaries 嚟嘅。咁我哋今日好高興咧，就請到爾冬陞導演同埋男主角吳彥祖咧，就一齊去講翻佢哋究竟係導演呢一套戲嘅時候，一啲嘅諗法啦，同埋演繹呢套電影嘅時候咧，一啲嘅即係演繹嘅方法咁樣樣嘅。我就係你哋今日嘅主持人啦，就係我係李國棟。咁其實我想問一問啊導演啦嚇，其實點解一開始會用一個咁樣樣嘅呢個倒敘法嘅咧嚇？仲要用佢哋兩個背影咁，好似隱藏咗好多嘢咁樣樣。其實成個戲呢，即係觀眾如果比較細心睇嘅話呢，其實佢戲入邊每個人都有一個目的㗎，佢都係想揾人嘅。咁我覺得呢個純粹係結構上一個喜好嚟嘅啫，即係我將佢後邊某場戲嘅即係入邊嘅對白將佢搬咗上嚟，其實作為一個點題嘅作用。但係喺其實一路佢唔同嘅揾人嗰度開始咧，反而你就用咗一件好細件嘅事咧。其實俾我嗰陣一路睇嘅時候，個感覺就好似即係一個打桌球嗰個效應，即係好似一開始呢件事係咁細件事，但係一路打去到延伸到你唔知道最後尾邊個波落咗袋咁樣樣。由一件咁細件事嗰個諗法，就反而同個人就冇乜關係喎。其實我自己我哋睇呢場戲啦，後邊佢哋爭執嗰陣咧，跟住會跌咗個銀仔落個坑渠。其實我自己想去做一個呼應嘅啫，即係其實有咁細件事，一個10蚊銀，而引申到咁大件事咁，到最後戲嘅結尾嗰度呢，我亦都攞錢嚟到呼應。呢個呢，我諗呢係自己即係我哋，譬如我自己編劇個過程入邊去創作一個結構，即係好似有陣時係編劇都係好似寫曲寫個樂章，有陣時你盡量要令到嗰個樂理呢係啱先得嘅，即係你當然可以用好多唔同嘅手法啦，係咪？但係佢有啲結構，我話覺得係應該前後呼應比較完整啲。開場嗰幾場戲呢，其實可長可短嘅。喺個電影嘅結構上，我亦都考慮過將佢前邊呢啲第一日同第二日嘅事咧，將佢減短佢。咁但係因為佢拍出嚟，可能喺商業價值上啊，或者啲觀眾睇，佢會覺得，甚至好多即係我哋呢做戲嘅業內嘅人睇完覺得，可能即係喺開場嗰陣帶觀眾入戲個震撼力比較強啲，即係將件事嚴重化咗佢。至於賽車嗰度，其實我都未拍過私家車嘅，我以前拍電單車就玩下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有陣時我哋都寓工作於娛樂㗎嘛，即係要拍啲嘢自己想拍想嘗試下嘅嘢。睇呢一幕呢，我反而最深印象呢，就係佢撞晒之後，跟住突然間係要開始戒架車啦。其實點解仲要再做多一層，即係話令到嗰個吳彥祖飾演嗰個來福個角色需要揾個女仔喺呢度，仲要受多一個嚴重啲嘅傷害呢？其實喺呢度，我成日都驚呢，其實觀眾呢，佢唔係太清晰呢個人物係邊個㗎。咁我亦都唔想用譬如話好白嘅方式講明佢原來就係吳彥祖要揾個女仔㗎嘛。所以我又想喺前邊，我意圖去將佢個俾觀眾嘅印象深刻啲。而家睇呢個場面呢，即係我係將佢誇張咗，但係我事實上曾經見過幾次咁樣去救人嘅處境，我覺得係真實去睇呢個震撼力係仲大過電影嘅。即係個電影入邊，我只係盡量做到揾到真嘅消防員，盡量做個真實嘅感覺出嚟。有啲觀眾覺得係都幾強烈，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事實上真係喺個如果出意外嘅環境入邊呢，我諗嗰個氣氛係仲得人驚過電影。咁去到一啲例如兩個幫會講數或者打交式啦，其實呢一類嘅場面咧喺香港過去嘅好多港產電影其實出現過。你就反而咧，我就覺得係好冷靜嘅嚇，仲要大家坐低啊，好似真係想去飲杯茶，跟住之後先衝出嚟。開頭劇拍呢個鏡頭嗰陣，有冇一個擔心話，其實可能會重複咗某啲其他電影啊咁樣？我諗咧，而家咧拍電影咧，其實冇乜嘢題材，冇咩嘅手法係未出現過㗎啦。其實，咁我諗只要你自己我拍嗰陣咧，我冇去參考第啲戲，或者講得好聽啲啊參考，即係或者有啲人係去抄襲。咁我諗你唔抄襲嘅話咧，其實每一個場景你都可以重新再拍。我真係事實上我覺得係冇乜嘢新鮮嘅，我自己覺得可能係過去嗰20年入邊電影嘅題材，可能係最突破一個可能就係同性戀嘅題材啦。即係以前比較即係話受啲唔接受啊咁樣，即係我諗係冇乜嘢新鮮嘅。咁我諗我自己喺創作過程，我又唔去太深入去思考呢啲問題啦。我會諗方式去即係 serve 咗自己先。如果我自己覺得譬如話呢場戲酒樓呢場有個真實感喺度，咁可以引導到觀眾啲情緒嘅話呢，我就要放手嚟拍咗先嘅啦。嗱，喺你嘅電影入邊呢，好中意揾翻一啲喺觀眾有印象但係噏唔出名嘅演員嘅，即係呢間餐廳嘅老闆或者係公寓入邊嗰個老闆咧，係咪刻意去有一個咁嘅安排嘅咧？你其實呢，而家香港我哋拍戲有個特性就係其實我哋嘅速度好快嘅，咁喺好多個時間嘅安排上面呢，我哋要揾啲演員呢係要十拿九穩嘅，嚟到揾到適合咗，佢自然佢嘅演技去到某個水平嘅。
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可以講係專業化。我哋嘗試有陣時嘗試去揾啲，譬如話佢唔係成日拍戲嘅，或者舞台劇，或者一啲新人咁去做嘅話，唔係每一部戲都承擔到時間。所以呢個亦都好重要嘅原因嚟嘅。我覺得好多所謂電影圈入邊演員啦，即係有啲佢知名度可能唔係好高，但係其實佢本身嘅演技係好好㗎。譬如話呢個車保羅啦，車保羅好深印象啊，係好耐冇做呢行。咁我係1年前我偶然喺一個即係場合撞到佢，咁啱啱好有呢個劇本嗰陣，我覺得佢一定可以做到嘅。同埋我亦都想佢有個新鮮感，即係好似好耐冇見到佢，即係呢個係一個新鮮感嚟嘅。喺呢度咧，其實嗱，你今次就用咗一個新嘅演員啦，咁啊扮阿斌仔呢一個角色啦。通常好多新演員都中意俾一個好特別嘅出場位俾佢，但係你今次係俾咗個好温馨嘅，即係成家人啊嚟晒。咁呢度點解個處理係想咁樣做咧？因為我同阿方中信咧都好多差人嘅朋友㗎，其實我哋成日都有啲飯局。咁佢大部分都係比較基層啲嘅啦。我哋喺呢個平時嘅交往入邊咧，即係有傾電影嘅，佢哋都覺得有某啲電影又好似佢哋嘅生活嘅，即係好似警察本身係好似嘅。譬如話以前嘅李生源導演拍嘅戲咧，咁好生活化嘅。但係喺我哋觀察咧，即係我就覺得有時好笑咯，即係警匪片入邊嘅警察咧，我覺得係極少出現嘅，極少。咁我自己想去將呢班人係處理到生活化啲咯。佢其實同普通人一樣，佢好多即係兩代，好似電影圈一樣啊，兩代從事呢個行業，即係當差又係㗎。好多都屋企兩代啊，好多兄弟啊、父子一齊當差，即係將佢嗰個又係獨立去處理咯。其實呢個係因為演員多啊，所以其實我寫嗰陣咧係有反覆嘅，即係我將每一個人抽出嚟，你知道個時間係有限，呢部戲已經算長啦，接近2個鐘頭。咁其實我要好痛苦地有陣時，其實每一個人物可以發展嘅，係發展好多故事嘅。咁但係嗱，我其實你講開話，即係唔同嘅人會有個副線啦。我反而睇嗰陣咧，係覺得你會寫到香港咧，其實比較灰啲。例如斌仔，佢其實係一個好有理想嘅人嚇，甚至乎佢好唔習慣同呢班即係警察一齊嘅。吳彥祖飾演嘅嗰個來福嗰個角色嚇，為愛情而嚟嘅，又好似真係面對好多問題。咁而方中信呢啲，咁又好似係做到好辛苦啊，即係謝晒咁樣樣。咁係咪你都覺得啊？你作為一個香港人，即係喺呢度生活咗咁耐，其實係真係好攰咧。即係我自己潛意識入邊諗嘅嘢，其實我唔知道。但係呢個戲特性本身佢唔係喜劇嚟嘅嘛，佢只係發掘啲人性、人與人之間嘅嘢。中間你去問我整個戲寫呢個劇本成個意思係點樣嘅話咧，我諗我嘅意見係唔緊要嘅，因為有咁多觀眾。觀眾佢睇完佢覺得係點樣就係點樣啦。即係我如果我要自己去好明確去講，哦呢部電影係講乜，我覺得呢樣冇需要去做一個解釋嘅。我以往我諗最早嘅戲咧，可能《癲佬正傳》啊，當年咧我自己係比較年輕啲咧，通常比較憤世嫉俗嘅。即係而家成長咗之後咧，我會知道呢個世界嘅運作其實就係咁樣嘅。大家都想美麗係咪？但係你必然有醜陋喺度，即係正負嘅。呢個世界一定係對相對嘅，所以我覺得咧，就算醜陋嘅嘢係嘛，唔好嘅嘢，其實佢有需要存在喺呢個世界上，佢先可以對照到好嘅嘢嘅。咁我諗成個戲，我唔會視入邊嘅所有壞人佢係壞，只係佢嘅處境係咁嘅情況下佢做咁嘅嘢啫。每個人唔同處境下就做唔同嘅嘢，即係方中信喺戲嘅後段入邊，佢嘅行為其實佢係犯緊法嘅。喺唔同處境下邊做人係做唔同嘅嘢。但我自己比較想講嘅咧，其實大家可能都唔係好諗到呢樣嘢，就係我覺得呢個做人可能係一個機緣嚟嘅啫。你唔知發生咩事，一路咁樣引導佢一路發生落去，可能係因果啊，可能等等，即係你唔做呢件事就唔會有另外一件事發生嘅，即係好隨機嘅。事實上人與人之間所有啲事件有陣時都係講個緣分。咁你遇到嗰陣，譬如話林雪同佢老婆徐娜咁樣撞到咁佢有緣分喺度噶嘛。佢之後佢已經揾到咁多錢啦，佢到最拉尾佢嘅下場係咩咧？佢係佢自己做出嚟嘅。所以咧，人與人之間見面係緣定係業咧？我諗就係唔知啊，冇人會知道。基本上而家林雪係即係香港好出名嘅一個演員啦。佢基本上係即係幾十拿九穩嘅嚇，即係你要去演咩嘢角色，即係佢都可以做得到啊咁樣樣。點解仲要安排埋佢有個 partner 嘅，即係擺多個即係太太喺度嚇？咁其實老實講，我就覺得個太太都好長，即係好長。徐娜係佢喺少林足球做得非常出色㗎啦。嗱，吳彥祖其實我記得就係呢一個角色，其實應該係你過去從影以嚟係未曾演過一啲咁即係個土味比較重啲嘅角色嘅喎。係，絕對係。其實一開始你收到個劇本嗰陣，哇！見到係一個哇自己咁嘅角色，跟住又好似係殺手，但係又唔係咁職業，又即係土土地嘅，即係唔係咁有型嘅。其實你最初嗰陣驚唔驚自己即係唔勝任咧？初睇嗰陣時就有啲興奮嘅，因為未演過啲咁嘅角色，同埋見到嗰個挑戰性喺度，咁就
好想拍嘅。又加埋係小布拍啦，咁就一定即係我都好中意睇嗰啲戲，同埋成個劇本嘅 tone 係都幾 dark 嘅。咁我自己本身中意睇呢啲咁嘅戲，但係即係如果你講角色上都有好大嘅挑戰，即係初初都驚觀眾會點樣睇我做呢一個角色，跟住後尾我就發覺其實我唔可以咁諗，我一定要信我自己，同埋要自己 believe 我係呢個人，咁要開始準備一啲咁嘅功課去可以練到我自己有信心演呢個角色。例如我記得你以前冇乜邊一套電影係由頭到尾都要講國語嘅喎，即係講英文反而都有，會唔會對你係一個幾大嘅障礙呢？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幫助嚟嘅，因為我之前拍咗啲戲咧，全部講廣東話，咁呢一次咧係因為角色需要講國語咧，其實就變咗呢個人嘅有個唔同嘅 level 嘅，唔同嘅層次嘅，即係國語啦。之前識講嘅，媽咪爹哋係上海人，咁喺屋企會講。即係喺屋企本身已經多講國語。都會講國語嘅，細嗰陣時同埋大學嗰陣時學過2年，即係我係講國語首先過廣東話。廣東話嗱呢度就講你開始進入咗一個香港核心地帶啦嚇，即係接觸多好多物件。呢度其實你嗰個心態係咪開始慢慢接觸到即係最代表香港嘅幾樣嘢咧嚇？錢啦、無線電話啦，咁同埋即係你自己職責所在啊咁樣樣咧。呢個人係雖然佢係即係鄉下嚟嘅，未嚟過香港，但係有某一啲程度咧，佢係幾聰明、幾醒目。尤其是佢就同阿林樹講緊電話，跟住就話係咪揾呢個電話揾你嘅？即係有個顯示喺度，咁就表達呢個人唔係咁簡單嘅。其實佢係有一種 smartness 喺度。其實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即係點樣樣嘅？佢係即係本身善良，但係而醒目嘅，定係話其實本身都好蠢，不過即係訓練以嚟，因為佢要預備做殺手啦，先至會變成。我覺得佢係本身係啱嘅，佢有善良，但係佢唔係蠢嘅，佢只係佢個環境係好簡單嘅，即係佢出世長大嗰個地方啦，係一個好 simple嘅一個地方嚟嘅，但係唔代表佢自己本身嘅人係 simple 嘅，佢係只係你抽佢出嚟擺佢入呢個咁複雜嘅環境，就要睇佢點樣 handle 每一樣嘢，每一個 step 咁樣。而家呢啲閂窗呢啲細微嘅動作咧，係你自己一路即係構思加上去啊，定係話其實本身呢啲好似係臨時攝影師加咗啲嘢落去嘅，同埋嗰個係其實嗰場戲咧係特別係話佢係唔中意呢個環境喎，即係好嘈啊出邊，同埋驚有人望緊入嚟，即係你一望出嚟就見到對面嗰個窗口，即係咁你喺鄉下長大咧係冇呢啲咁嘅感覺嘅，即係好 private 噶嘛，但係係嚟到香港咧係一個咁咩？嗱，我想問一問咧，其實一路冇交代過你離開間酒店嘅。咁呢度一 cut 咗出嚟，你自己會覺得其實呢個人點解會即係既然咁封閉嘅環境，點解又突然間又即係離開間酒店咧？因為假設間酒店其實係比較保護佢。Supposing 係佢係落去買啲嘢食喎，真係食嘢，真係食嘢嘅，即係佢同阿林雪講食嘢嗰度唔係講大話嘅，唔係佢啱嘅，但係唔同地方啦。但係即係講翻佢醒唔醒目呢樣嘢咧，都有個背景嘅，因為佢以前有個哥都係要做呢一份工喺香港，係判咗22年，但係唔知道點解嘅，但係知道有啲唔妥嘅，即係有人出賣咗佢，所以佢對林雪嗰啲話咧都係有啲懷疑緊嘅，一路都係嘅。嗱，呢度咧係你其實第一次對住呢一班嘅差人咧，作為一個即係好正面嘅對抗。嚇，我自己就覺得你演呢度咧就係你咁多個鏡頭入邊咧，其實最敏感啊，即係對於嗰個即係攝影個鏡頭好敏感啊咁。其實你自己會覺得係咪話即係喂呢個人個角色其實基本上唔係差佬先信唔過，其實佢乜人都信唔過，即係根本就唔會即係漠視呢個世界咁樣。所以你一見到有啲咁樣嘅人，因為其實佢唔知嗰啲係警察。因為要諗下，如果一個人咧你即係攞嚟擺你喺一個 jungle 裏邊啊，你會敏感好多嘢噶嘛，因為好多聲音好多嘢啦，就你平時唔會見噶啦。咁如果你係一個醒目嘅人，你會去 absorb 呢樣嘢出嚟噶嘛。咁我用咗呢個心態去做呢個來福嘅某一啲嘅反應。嗱，呢度就係來福揾翻阿素兒居住嗰個地方啦。咁俾我嘅感覺係最好嘅香港人就反而喺呢啲地方啊。導演，你最初有冇一個即係設計係特登要擺例如白起靜呢個角色係一個即係義工啊咁樣？即係我自己對啲義工啊，對啲社工咧，我自己係認為絕大部分，我諗可以講係全部基本上都好人嚟嘅。即係如果佢唔好人嘅話，佢唔會做呢啲咁嘅工作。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嚟嘅。我自己亦都係好覺得咧，喺香港嘅社會入邊有權有勢嘅人咧，
同好人就未必係掛鈎嘅喎，係咪？即係有陣時，我覺得你越係社會喺底層嘅人咧，佢可能佢嘅善良一面，佢對人嘅睇法可能仲單純啊！即係我自己亦都喺度諗，一般嘅職業、一般人嘅身份，可能就俾人覺得佢係壞人。但係戲入邊嘅張柏芝飾演呢個角色，其實有冇做呢啲行業嘅女仔係為貪慕虛榮呢？我相信有，但係亦都有人係為咗家庭嘅。我相信呢樣嘢。咁好似吳彥祖呢個身份咁，其實佢好似係殺手，但佢係好單純喺戲入邊。我反而喺佢兩個嗰度，我專登去令佢即係人性善良一面咧，我盡量出嚟。當然佢有少少有佢嘅缺點喺度，即係張柏芝佢會係演呢個好貪錢，但係貪錢有原因嚟嘅。你可以話佢壞咩？我又想問下即係觀眾啦，我哋香港邊個唔中意錢咧？要錢唔係壞，唔係壞嘅，有原因嘅嚇。你設計張柏芝呢度咧，我留意到咧，其實你係想話俾佢聽，佢其實最後一日喺香港噶咯喎。係，即係理論上，如果佢今日係走到嘅話，離開咗嘅話咧，其實佢對香港嘅印象係好好嘅喎。其實最大原因咧，我點解拍佢最後一日？我唔想拍佢工作方面嘅嘢咧，因為我好中意流年飄飄。我覺得嗰部戲咧入邊咧，陳國英將啲女仔去整個生活背景基本拍晒，我覺得唔會拍得好過佢噶啦。咁所以我係設計到即係其實佢係嗰日要離開，咁我係發展一個編出嚟嘅故事嚟嘅。其實呢個係我唔係好想去拍佢真實嘅嘢。我諗我自己呢樣嘢，我覺得係啱嘅咯。即係其實低層入邊唔代表佢，譬如話佢嘅財富啊，或者佢嘅職業，甚至乎其實柏芝呢一場咧就係即係我覺得係成套電影入邊咧係食嘢食得最卡條嘅一幕㗎啦。咁嗱，其實即係旺角好多人都會去旺角，即係食唔同嘅嘢啦。咁呢度你係咪都想透過食呢種文化去表現到香港，或者表現到一個即係人口密度最高地方嘅特色？其實我比較簡單嘅處理嘅啫，因為我想喺呢場戲入邊咧去加強張柏芝，因為佢做得好冇儀態啊嘛。因為好多你知好多女演員係唔肯嘅，佢顧嘅形象啊，尤其是啲歌星咧。咁張柏芝係好好嘅演員咯。基本上佢喺現場，我同佢合作2次咧，佢係唔會顧及自己個樣醜唔醜樣嘅。可能因為佢年輕，即係自己有信心，即係佢可以醜得起啊。嚇咁變咗我最主要係即係一個即係如果鄉下嘅女仔咧，佢識少少嘢，又扮代表啊，帶住個男仔。於是就透過呢種食西餐嘅文化去表現出嚟。其實佢就冇儀態，又態度又係即係我想出佢個背景。吳彥祖就比較被動咯，我亦都想出到佢藉住啲細嘅嘢加強，因為事實上個篇幅係有限，我唔可能去將佢拍好長。佢喺一個家鄉入邊，一個村入邊，佢平時嘅生活嗰度，我冇咁嘅篇幅去做。曾經想過啲景係比較豐富啲嘅，喺佢嘅出場喺個村嗰度，但係其實香港而家非常困難。我哋已經去到香港好深山入邊沙羅洞，但係啲係荒廢咗嘅。咁變咗我哋想做一個咁嘅環境都做唔到，其實好貧窮嘅一條村做唔到。咁我諗就喺嗰啲細節度，譬如話佢未食過沙律啊，即係我想用好細嘅嘢，未必好強調令觀眾佢好明確知道。我覺得電影有時累積嘅，即係佢嘅行為啊，佢嘅語言啊，慢慢累積俾觀眾有感覺。其實我係因為呢個劇本本身啲演員呢係佢嘅表現好，所以令我喺整個拍攝嘅長度，部戲係拍長咗嘅。OK，即係你原本寫嗰陣呢度可能只不過過場嘅啫。好多個場口都令到我咧喺現場嗰陣咧，我覺得個感情戲咧細節嘅文戲好睇。所以整體個篇幅咧，我第一個版本剪出嚟，即係所有畫面擺晒入去係2個鐘頭15分鐘嘅。但係我覺得咧，亦都喺個整個電影嘅節奏嚟講咧，喺戲院係唔適當嘅，因為觀眾有所謂專家研究過啦，係嘛？即係你如果超過2個鐘頭嘅人坐喺張凳度咧，我諗大家都會喐噶啦，個身開始，即係個姿勢啊，即係人體嘅力學咁樣嘅姿勢。事實上好多導演到最尾佢就會好痛苦地去刪減，之後希望個節奏推進得快啊，但係有啲嘢係會文戲上寫氣咗。不過咧，個選擇嗰陣去揼咩片嘅話咧，係好高技巧嘅。我亦都需要好多身邊嘅，譬如話嘅朋友，即係唔係拍呢部戲嘅，我要佢哋睇咗，俾一個客觀嘅第一眼睇嘅意見俾我，就決定咗話俾我聽邊啲如果冇咗，其實唔係咁大影響嘅。因為我呢次呢部戲咧，我諗我自己以往嘅戲，我估計啊，即係做一個後期，好似每一個鏡頭，可能我哋會睇700次、800次，由剪片開始，唔止嘅。我其實冇細去統計過，但係呢部戲我諗我自己破咗紀錄，睇嘅次數好多。咁呢個亦都有一個問題出現，就係你會混淆嘅自己，所有嘢。你每一個鏡頭、下一個鏡頭，邊個位你都知道佢出現嘅係咩，咁你反而冇咗個新鮮感，失咗判斷力。所以我需要好多好似人哋
作曲家咁樣，佢作完隻歌，佢會揾同行嚟聽一聽，有冇相似嘅 melody，會唔會出現咗，會提醒佢。即係我都會經過呢個階段。好似嗱，而家睇翻呢度咧，即係成個旺角大暴動啦，你一路對戰啦，一班就係即係警察嘅反應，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即係旺角街頭嘅即係動亂啦咁。咁其實呢一度你會攞個平衡點係個差佬個心態係點樣樣咧？我諗我喺佢啲 part 度咧，我自己其實真係知道，即係我諗就算當差啦，係嘛？即係作為警務人員，其實佢對翻工同常人一樣啫嘛，係嘛？佢本身每個人都係打份工，背後有家庭啊，有女朋友啊，係嘛？有事喺度，即係佢背後一定係好似平凡人咁樣。咁我諗佢哋反應即係喺假期都要做嘢，其實就係同我哋一樣。唔係幾開心㗎啦，即係我諗我哋嘅大部分嘅香港嘅警匪片，基本上都係拍警察咧，都係正面嘅，都係正面嘅。我諗90%。佢形象都係，即係你反而用一個好即係上班一族嗰個心態。係，我想拍到佢比較人性少少啦。即係我自己都係親眼係睇到，亦都識好多警務人員嘅朋友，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嚟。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反而佢哋嗰個轉折點咧，就喺翻一啲嘅後巷嘅。係咪刻意即係想俾人睇翻？其實香港一啲即係咁靚街道嘅後邊嚇，或者即係咁繁盛嘅鋪頭後邊，即係往往最真實嘅反而係呢啲地方咧。其實因為香港嘅特色咧，我諗即係好多人都唔會諗到㗎。因為你如果去留意嘅話咧，香港係一個好多巷嘅地方嚟，整個城市入邊每個區域都有巷，除非我哋嘅新區係嘛，或者整個即係住宅區嗰啲咧，佢就冇呢樣嘢。喺舊區入邊咧，係無數咁多巷仔嘅，個巷入邊其實係別有一番風光㗎，即係一般平時可能大家未必好敢行入去，係嘛？即係但係日頭咧，你如果入去嘅話咧，而家我諗可以你去參觀下㗎，因為比較乾淨咗。但係你都會睇到好多你平時估唔到嘢，譬如話佢真係有啲，譬如話佢有啲架步，有啲巷仔係好多梯喺度嘅，我就覺得好荒謬嘅，因為咧差人喺前門上去拉人咧，原來後巷咧全部喺度爬緊走嘅，我覺得好笑啊！即係如果你前門上去捉嘅話，你點會唔知佢後邊有梯嘅咧？係咪？其實要捉人就好易嘅，即係佢有好多嘢係你意料唔到，亦都好多嘢好荒謬嘅。咁事實上啲燈箱啊、招牌嗰啲咧，喺好多地方都睇到嘅，好明顯嘅夜晚嗰陣係好怪異嘅一個氣氛嚟嘅。嗱呢度開始咧，我哋就即係見到嗰個節奏咧，一路入咗去咧，由最初即係一隊好似游擊隊咁散打咧，就去到一個好大規模嘅即係 PTU 大軍壓境啊！咁呢個其實喺港產片嘅手法冇乜點見到嘅喎。其實呢個都係我聽翻嚟佢哋警方其中一種採取行動嘅方式嚟嘅，就好似佢同成班啲日頭喺度傾嗰陣，咁事實上亦都出現過好多咁嘅情況。佢揾唔到人嘅話，當佢有火拼等等事件發生嗰陣啦，咁通常啲人就真係佢哋嘅術語係叫戒嚴啊，即係好多關鍵人物就匿埋晒嘅咧。咁如果警方要制止呢件事嘅話，佢要揾到嗰啲人出嚟先得㗎。咁有陣時佢會用呢啲咁嘅手段咯。即係其實係斷咗佢嘅所有經濟嘅收入，呢個係都係警方俾嘅一個壓力咯。即係我都係聽翻嚟嘅。即係呢度就主要係跟翻個資料搜集去拍，即係忠實翻嗰個即係現實嗰個環境。反而冇諗到個節奏，因為我以為就係一個好節奏上面嘅考慮嚟嘅。事件上係，但係我諗同真實當然唔係啦。其實真實嘅佢哋嘅行動咧，唔係好似電影咁，電影嘅節奏好快嘅係嘛？即係我哋有陣時，如果你真係撞啱見到嘅話咧，其實你見譬如灣仔區啊、旺角區啊，即係警方有大行動查牌，其實差人係行嘅，我見唔到人跑嘅，即係我自己都親眼見到。但係電影上嚟講咧，我諗就可能要誇張少少啦。但係呢度其實係咪話你對阿方中信 lead 住嗰隊 team 咧，其實已經係放棄咧？開始冇信心啦，因為你哋做咗咁耐都得㗎。因為佢整個編制上咧，佢去揾人，大家可以想象都係幾困難嘅。咁香港亦都真實有咁嘅事發生過，就係可能佢要即係情報科。佢將全港九嘅召集晒嚟到 back up 佢，去支援佢呢個行動。咁你諗下香港咁細嘅地方，人海入邊想揾個人，事實上好困難。即係就算俾咗相俾你，你都好難揾到嘅。就算有線報，係好困難嘅事嚟嘅。所以佢將個焦點係轉變咗，焦點係轉變去壓迫喺黑社會嗰邊。我就發覺阿錢嘉樂其實飾演呢一個角色咧，就經常係講好多，即係好似你嘅代言人咁嘅。你係咪刻意去安排，即係錢嘉樂呢一個人係愛嚟代表導演一個即係講嘢嗰個心態咧？開場我就有交
交代到錢嘉樂同方中信都係同佢屋企係熟噶啦，佢係一個長輩啊。其實佢佢經常提攜住呢個。其實佢年紀唔係好大嘅啫，但係個差異咧，如果有10幾20歲嘅差異咧，或者10零歲嘅差異，去到某個階段入邊已經有分歧嘅啦。呢度係咪都係呼應翻你想講翻就係話，喂，其實好多人個生活其實都係一個軌跡嚟嘅，唔好理佢好定壞啊咁樣。我諗唔同嘅年紀，我覺得個睇法唔同啦。如果你要去分析嘅話，可能錢嘉樂其實年青嗰陣都經歷過，而家一仔喺戲入邊呢個咁衝動啊、咁搏賺啊、對聲譽啊等等，佢睇得好重視噶嘛。一般年青人基本上都係咁啊，係嘛？佢有人讚賞，佢好搏嘅。但係如果你做得耐嘅話，可能會睇通透咗咧。其實做人可能就係一個過程嚟嘅啫，有啲嘢唔需要去得太盡嘅，即係我諗佢係錢嘉樂喺戲入邊，佢睇到佢有個危機嘅，但係佢估唔到會發生咁大件事，佢已經感覺到即係呢個細路如果係咁嘅態度去做嘢嘅話咧，可能勇得滯。我喺諗呢個角色嗰陣咧，即係比較深入啲我去諗咧，即係個年輕人佢唔會諗到，譬如話佢身邊人，我冇交代佢有冇女朋友係嘛，但係佢有父母喺度，你做嘅行為其實唔係只係對自己負責嘅，可能要對你身邊人都要負責。嗰面旗可能好重要，有國旗喺棺材上面，好多人係唔會去考慮呢樣嘢，即係但係你會唔會知㗎嘛？因為嗰個國旗係一個榮譽，但係你嗰個榮譽你自己都感受唔到，但係個痛苦可能會擺咗喺你身邊嘅人身度。嗱，其實咧成個旺角咧，俾我哋感覺咧就幾複雜嘅。如果作為一個即係普通市民去行過旺角，就係例如有啲燈紅酒綠嘅地方又有啦，陰暗嘅地方又有啦，又或者例如頭先見到嘅好多大型嘅光管嘅招牌啊、閃閃令啊咁樣又有。但係我就發覺咧，其實成個戲咧，而家你就冇好刻意去標榜佢嗰啲好閃閃令啊、嗰啲霓虹光管啊、好多斬下嗰啲招牌。呢個係同導演商量嗰陣，大家研究出嚟嗰個風格，唔好咁冠冕堂皇啊，咁glamorous 啊，定係話其實都係無意中而家咁樣比較自然啲。其實係我哋定出嚟嘅，因為燈紅酒綠嘅地方，我哋其實唔想去拍，我哋想俾觀眾睇到，咦，旺角陰暗少少嘅一面。咁所以我哋選景啊各樣，我哋都揾咗好耐嘅，其實係。佢到最後尾咧，其實講咗一樣好深刻嘅嘢嘅，都係要翻去自己個根本啊，即係個家園嗰度啊。你屋企人我又識晒，你老婆亦都有屋企人喺鄉下，而我係識嘅，我係同村嘅咁。點解係考慮到用嗰個咁嘅威嚇咧？你利用翻一個人嘅家庭去威脅人或者 warn 一個人啦，係強好多嘅。因為你自己做一啲嘢，你自己負責任就一件事嘅。但係如果變咗你家人，即係呢個人係一個好中國人嘅一個諗法嘅。如果影響到你家人啦，就件事係大啲啲。喺呢度咧，其實我就睇到成隊 team 組織性其實好嚴密啦。但係嚟到呢度處理一啲咁嘅突發事件，成隊 team 俾我感覺就係出奇地冷靜。係咪為咗去烘托翻新人嗰種衝動啊？定係話其實即係你唔好睇方中信呢個描述，雖然係頹晒㗎啦，或者係借晒㗎啦，但係其實佢仍然有翻一個佢基本嘅職業嘅操守喺度嚟咯。冇錯，即係如果做到一頭嘅話咧，基本上佢對所有個成 team 人嘅責任其實應該喺佢身度。咁我呢個資料來源咧，其實係有類似咁嘅情形出現過，我係知道收集翻嚟嘅。咁我先將佢稍微作少少嘅改動，再將佢戲劇化咗嚟拍一場咁嘅戲。因為整個戲其實都係最早嚟嘅 idea 就係一班人係啲警務人員同我講，佢哋試過喺一晚之間去揾一個目標人物，但係揾唔到，去到好多地方其實驚餐飽嘅。到但係天空光嗰陣咧，就喺一間便利店度。好順利咁拉咗佢，整個戲嘅來源就係咁樣咁短嘅一個真事。咁我將佢慢慢變出嚟。至於中間，好似呢場戲入邊，呢個就係其實編寫出嚟嘅。我自己去諗，如果佢哋真係有啲咁嘅事，我諗係佢嘅呢個善惡啊，佢做到底方中信做嘅事係啱定唔啱咧？我諗呢個我係整個處境我拍咗出嚟，等觀眾去佢自己去睇下。呢度就真係好搭落有嘅嚇，因為其實好多時個觀眾會企咗喺阿斌仔嗰個角度去諗。你頭先都講啦，即係個古仔其實來源喺便利店啦。點解會喺翻一個即係板間房咁密室式、咁密封式嘅地方去發生呢件事？其實呢個就係香港嘅特色嚟嘅。其實即係如果你會去旺角啊，你上啲樓上邊咧，其實好多嘢睇嘅。你會見到好多可能好多家暴啊，但係亦都好多好正常嘅即係小市民嘅生活啊。我諗我自己都幾中意，即係每部戲入邊都會有啲舊樓啊，有啲好有特色嘅香港嘅景喺度。當然佢拍攝上其實幾困難嘅地方其實好細。咁但係我覺得佢可能個價值對我嚟講拍啲舊樓呢，就係每次拍完呢，佢就冇㗎啦。即係可能個最大嘅價值喺電影度呢，係原來我哋喺唔覺
唔覺嗰陣咧，我哋保留咗啲歷史喺度，儲咗好多香港地方。但係咪因為咁，所以你好刻意去捕捉嚟佢嗰啲即係冷氣嗰個箱啊，嗰啲燈光啊，嗰啲珠簾啊，同埋係嗰啲刀啊，即係各樣嘢。呢個喺我哋美術指導今次都花咗好多心思，因為其實越係呢種寫實片，其實佢做嘅功夫好多，但係好多時觀眾係睇唔到，因為佢第一點佢就係將佢嘅真實感要做得到，佢只係個色彩上面幫佢再美化啲。咁其實觀眾我諗個焦點唔喺嗰度，呢度就比較做幕後嘅人比較慘啦。其實佢做好多功夫，但係冇人睇得到。因為我自己初初睇嗰陣咧，我會覺得咧嗱嚟到即係呢一場咧，其實完得㗎啦，我就冇諗到其實仲有個故仔，即係仲有下文啊咁。你自己睇嗰陣會唔會都有一個咁嘅感覺？唔係好難講嘅，因為我知道我睇，因為你睇完劇本。係啊，去到呢個位咧，你會覺得係件事係 shift 咗個 focus 喺另外一邊嘅。呢個設計我諗其實我自己當時喺個創作過程要考慮好多嘢啦，係嘛？即係長度啦。譬如話喺我最關注嘅，其實你由佢一到嗰陣，觀眾係好短時間係會有個錯摸，以為佢係揾到嗰間公寓係嘛？但係我亦都好專登嘅將佢嘅公寓嘅名唔同，即係深水清嘅觀眾其實知道嘅嚇。咁上到去可能一去到門口佢唔記得，但係開門嘅話可能知道唔係嗰間。即係我知道呢個技術上佢唔會呃到觀眾好咯。咁變咗你係用個氣氛帶入去。即係我諗電影有陣時佢就係一個過山車嘅原理。有陣時你要俾觀眾等佢估到少少，但係你嘅處理入邊發生嘅事係咩呢？令佢意料不到。我諗咁樣係最好睇嘅電影。當然呢個亦都係最難做到嘅電影。其實一直以嚟，來福其實從來唔知道阿素兒嗰個情況係點。點解唔俾翻一個 dreams 俾佢，而要特登都刻意俾佢知道翻阿素兒嗰個實際嗰個情況？我諗呢個就係個戲劇嚟嘅啫。你處理方式可以好多種，佢可以喺前段嗰度決定咗唔揾佢啦，翻鄉下啦，唔發展落去。但係我就係想喺觀眾意料之外咯。成個戲佢喺呢個便利店門口啦，我自己就係喺呢場戲我就想食翻之前錢嘉樂講嘅嘢咯。有緣就可以見到，有業都得係嘛？即係佢其實之前講咗嘅最好就唔好見到，大家假期跟住平平安安。其實好多人嘅心態我諗都係咁，所以佢喺呢度其實佢都想逃避啊。已經發生咗咁大件事係嘛？呢個細路仲係咁搏。所以佢制止呢樣嘢，其實真實嚟講咧，警務人員去做嘢咧，香港啦嚇，佢如果冇十成把握嗰陣，佢唔會係擺晒成天人去冒一個好大嘅風險嘅，佢會顧好多。我覺得呢個人性嚟嘅，唔做唔代表乜嘢嘅，喺個剎那佢覺得毛管動，佢就唔做噶啦。因為我覺得呢個係設計一個巧遇，喺呢個地方，我覺得喺個結構上鋪排咧，應該觀眾係接受咯。因為最尾嗰30分鐘咧，其實個 ending 好長嘅，打上人到整個 ending 好長。我覺得自己都幾滿意，就係喺每一個階段入邊咧，好多地方係觀眾係估唔到嘅。呢度就完全估唔到嘅，即係嗰個人會翻嚟尋仇啊咁樣樣。係，我成日諗翻我細嗰陣時俾人打，都會即係到而家仲記得㗎嘛。即係你反而你嗰陣時打贏咗，你唔會好記得啦。但係你呢啲係一個好 painful 嘅 memory 嘅，可以嘅。呢度就你好最憤怒嗰點咧，就唱晒落嚟。咁呢個就又代表翻來福嘅性格，佢唔可以就咁算數嘅，佢唔會 give up 噶啦。因為佢呢個位咧，佢係用咗最 strong 嘅一個方法去環保咁樣。拍嗰陣係都係成條街清晒場啊，定係其實因為3、4點？係啊，冇乜人嘅，冇乜人嘅。係咁就唔係拍緊嘅時候就要坐埋邊攞把遮遮住我塊面，費事俾啲人行去嗰陣時誤會咗，係真係。係。其實觀眾嚟到呢度呢，嗰個情緒其實好澎湃啊！嚟到呢一度嗰陣呢，你成個攝影呢就冇刻意去影得好清楚啲人物嘅，好多時係黑到呢，即係佢見唔到啲人嘅，係咪特登咁做嘅呢？其實呢度成個 ending 我哋係設計成咁樣嘅，因為我同導演商量啊，我哋覺得外個氣氛同埋佢哋個演繹方法係反為好過所有嘢清清晰晰咁俾人睇。要問問阿吳彥祖呢，其實嚟到呢一個位，究竟係劇本原本已經寫好咗，定係話你其實睇到個劇本之後，你覺得咁樣嘅表現方式係最好呢？其實睇個 story 裏邊，你去到呢個位啦，你係諗唔到點樣做嘅，即係去邊啦？佢係揾唔到人幫佢，佢係知道佢又唔可以去翻柏芝嗰度，對佢有危險，咁就要走噶啦，盡量走噶。呢個係最basic 嘅一個 instinct 嚟嘅，啲動物都係咁噶啦，即係走就走噶啦。睇緊劇本嗰陣時就覺得呢一場係最 powerful 一場嘅。as 一個觀眾你會覺得點解個結局會咁咧？明明來福係個好人，死咗咁多人，為咗
咗個咁少嘅事，套戲嘅 tone 同埋 message 喺呢一場戲加強咗好多。佢如果佢能夠可以講到嘢嘅，咁可能係鬆一口氣咁樣 last 一個 breath 啊。咁呢度我都覺得係導演呢部戲最叻嘅嘢就係嗰種 bitter sweetness。我想問咧，你到結局嗰陣咧，就重複再講多一次，旺角就係密度最高嘅地方啦。咁同埋講翻香港點解係叫香港嗰個用意，其實同你開始嗰陣有緣啊、有業啊嗰啲有冇一個直接關係喺度咧？唔係好重要，對我自己嚟講，呢個其實我個人喜好嚟嘅，我都冇去考慮到，譬如話有人睇咗話會唔會嗰度好刻意啊、整句字啊、有字冇字，你中唔中意？喺我自己作為創作人嘅話呢，我覺得個結構我自己舒服就得噶啦。一事實上係好多人唔知道，旺角佢唔係每年都係咯，人口密度最高，佢有排名噶嘛。佢有陣時佢會係佢試過係全世界最多人口，以每平方公里嚟到計算。咁我覺得其實我諗好多香港人都唔知道。至於你話香港曾經以前有好多香目啊，我哋做香啊出口嗰度，其實亦都好多人唔知嘅。即係我覺得啲對我嚟講只係一個趣味嚟嘅啫。我食翻呢個單喺戲入邊最拉尾，佢唔知香港點解叫香港。佢問個關員，其實個關員都唔知道。我只係一個少少一個設計嚟嘅啫。因為嗰個點題就反而令到大家好容易記得套電影。咁唔該晒導演爾冬陞，我哋嘅男主角啦吳彥祖同埋阿姜國文，我哋嘅攝影師，好多謝你哋欣賞《旺角黑夜》呢個嘅 commentary，多謝。